今日咧我就會介紹下咧點樣可以擺呢個相機啦。咁咧之前咧我就教咗你兩個嘅方式嘅，一個咧就有呢個成個巴啦，一個咧就係有呢啲咁嘅藍色燈嘅1、2、3行嘅。咁你會見到咧3行即係變咗3樣嘢可以做，但係咧如果你見到呢一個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有1、2、3、4、5個功能咧係可以做咧喺下邊嘅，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寧願咧就用呢一個掣啦，同埋咧佢係可以做到點樣咧？你係可以咁樣做咧，都可以做個mini screen 啦，或者咧你可以撳實呢個掣咧做一個 multi screen 嘅，所以變咗咧一共咧係有6個功能喺裏邊，所以變咗咧我係唔可以冇咗呢樣嘢嘅。咁但係咧今日咧我就會教你咧點樣可以做到呢一個嘅相機，點樣可以擺個相機喺度嘅。咁你仲未撳 subscribe， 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而家就開始啦。咁第一樣嘢咧，你記住咧一定要揾咯，揾一個叫做 Good Lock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而家個 Good Lock 咧有少少唔同嘅，咁但係咧一模一樣嘅。咁啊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咧就要去一個 Navstar，OK， 去一個叫做 Navstar。去咗 Navstar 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去 New 咯，即係新啦 ，OK。跟住之後咧，去下邊咧就叫做 Button Layout。跟住之後咧就去 Add Button。去到 Add Button 之後嘅話咧，你係可以擺相機啦，你係可以擺 Screen Capture 啦，你係可以擺任何一樣嘢都冇問題嘅。咁呢一個咧其實咧係超有用嘅。咁你中意相機嘅話，撳一撳佢先，咁就擺咗上嚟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你係可以撳實佢啦，你可以拉去邊度冇問題嘅。咁我自己咧就中意咧就擺喺呢個位置，因為咧係就手咯。咁咧就之後咧你就撳個燈字啦。咁咧就之後咧就撳翻個 save 字。咁啊 save 之後嘅話 ，save 咗之後嘅話咧，唔好唔記得咧撳翻你啱啱做咗嘅嘢嘅。OK， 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咧就做咗好多個啦。始終咧我都覺得咧相機咧係最重要嘅。咁變咗咧每一次咧你撳咩嘢掣都好嘅話咧，你見到下邊咧都轉緊嘅，見唔見到？咁你睇下中意邊一個咯。咁我就中意相機係正中間嘅。咁你做完之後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咁樣做噶啦。開個相機。可以影埋相 ，OK， 咁你做之後就咁簡單噶啦。尤其是咧，你有部機咁大，你有部手機咁大個嘅話咧，呢個咧其實係好實用嘅。OK，咁啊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